呢餐兩個人合共消費157。大家好，我係有嗰句講嗰句嘅斜槓莊園 Theo。喺珠城究竟有冇好食嘅越南牛肉粉呢？帶住呢個疑問，我嚟到咗呢間喺珠城生存咗6個年頭嘅越南店入邊嘅風格咧，都幾南洋嘅。唔知道係咪受環境影響呢？我硬係覺得咧，呢度嘅部分店員啊同客人嘅面相咧，都真係幾越南人㗎。其實今次咧並唔係我第一次嚟，所以咧我好清楚自己想食啲乜啊。特色順化辣米粉。特登咧揀翻呢個越南河粉嘅，因為上次試過更闊更 Q 彈嘅順化粉咧，就冇生喺我嘅審美之上啦。我咧都仲係更加中意窄一啲嘅越南河粉。肉碼咧就有對半開嘅牛筋丸、紮肉、熟牛肉、豬血同埋呢一啲飽吸湯汁嘅麵筋。食呢個麵筋嗰陣咧，一定要小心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咧就會獲得一條紅腫且冇味覺嘅脷啊！呢一碗59蚊嘅湯粉，我感覺咧絕大部分嘅價值咧都在於佢嘅湯頭。畢竟呢度啲碗啊都真心大，目測咧呢一碗入邊啊就有1000ml左右嘅湯。呢度嘅順化粉湯頭咧都仲係幾有特色㗎，係帶有輕微辛辣感同埋明顯海味乾貨鮮味㗎。鮮味咧有啲似蝦頭油，但仔細睇咧就會發現其實咧功臣咧係呢啲蝦皮啊，帶嚟咗明顯且張揚嘅蝦味。湯頭咧非常滾燙㗎，記得咧吹多幾夜再飲。鹹鮮中帶啲甜辣，係十分愉悅且明快嘅風味啊！對於日常咧都需要解酒嘅我嚟講咧，係十分唔錯嘅解酒湯。食厭咗千篇一律嘅牛骨湯膏類嘅湯頭嚟試一試呢個有蝦味嘅咧，都係極好嘅選擇。大佬揀嘅咧係半生熟牛肉河，再加埋牛肉生上啦。其實咧，我一直都冇搞明白呢個牛肉生上嘅選項啊！呢3蚊係因為咧要洗多2隻碟先加嘅清潔費啊，定係咧會俾多啲牛肉嘅意思？有知道嘅朋友可以解答一下嘛？呢度落單嗰陣咧，仲可以揀免葱、免洋葱、免芫茜㗎。睇嚟咧都仲係有好多朋友需要走青嘅。我仲幫大家問咗下，呢度嘅葱、洋葱同埋芫茜咧係溝埋一齊㗎。但凡需要免其中一樣，其他2款咧都會一齊免埋㗎。呢度嘅牛骨湯頭咧調得都幾好㗎，足夠清亦都足夠濃厚。不過咧呢一種清澈咧稍縱即逝啊！生牛肉一加即刻混濁晒，生芽菜、薄荷葉、9層塔係一定要放㗎。冇咗佢哋咧食起身咧就唔夠越南㗎啦。意猶未盡嘅我，仲多追加咗一份半生熟牛肉河，再加埋咧牛肉生上。呢2盤肉咧係可以睇得出區別㗎，脂肪多啲嘅呢份咧食起身咧會更加軟滑且更加有油脂香味，瘦嘅嗰份咧其實就係重在參與嘅存在啦，肉質偏粗鹹，肉味咧都麻麻地。同樣地，呢碗49蚊嘅湯粉，絕大部分嘅價值咧都仲係在於湯頭啊，牛味咧係鮮活㗎，唔係嗰種咧用湯膏直接兌水嘅貨色。薄荷葉同埋9層塔嘅味道咧都會喺其中蔓延開嚟，飲起身咧幾舒服㗎。呢餐2個人合共消費157。有一個講句，其實喺珠城呢度咧，都真係有幾多間越南河粉㗎。喺我食過嘅之中咧，好似呢度咁係自己熬牛骨湯嘅咧，就屈指可數啦。但相對嚟講啊，呢間嘅單價咧都係高啲㗎。肉碼同埋粉嘅品質咧，其實就係中規中矩，並冇好出彩㗎。呢種品質嘅咧，亦都絕對佔唔到幾多成本，更加多嘅咧都係為咗呢個湯頭而買單㗎。喺廣州仲真係有一間咧越南河粉，完完全全生咗喺我嘅審美之上㗎。肉碼咧揀嘅咧係谷字嘅翼板肉，湯頭咧都係自己熬㗎。用大水壺去淋呢個湯頭嘅畫面咧，仲係歷歷在目啊！肉碼同湯頭都咁有誠意嘅越南河粉，當年啊仲只係需要賣30幾蚊咋。可惜嘅係咧，佢已經今非昔比啦。我最初識佢嗰陣咧，佢好似叫做 Furly， 細細一間店仔㗎，後尾改名咧叫 Lee House。再後嚟咧，我就開始建議群友們唔好再去啦。聽講咧係轉手俾咗一對越南夫婦，拎喺隔離更加大嘅鋪位。而家咧仲改名叫做鄭幸越南粉。後來咧我都有去試過嘅，可惜啊，已經唔係當年令我驚喜嘅肉碼同埋湯頭啦。自費自願嘅 Theo 飯局即日起咧不定期盛行，歡迎新老朋友入群，踴躍參與啊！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，好嗎？